Thank you 你睇呢個 video。如果你第一次睇呢個 video 咧，我個名叫 John Man， 我係一個職業投資者 ，base 喺 Glasgow。我而家係專係幫香港人喺 Glasgow 呢度物業投資。我係一條龍嘅服務，幫你揾嗰個 property 啦，適合嘅 property 啦，裝修啦，揾租客啦，同埋去管理嗰個物業嘅。咁係一條龍嘅服務。咁我自己本人咧有成20間物業喺 Glasgow 嘅。咁我係想同多啲香港人分享即係投資嗰個好處。咁如果你想了解多啲，請你聯絡我啊，拜拜。喂 ，Hello， 喺呢個 video 咧俾翻個 progress update， 大家呢個係17號 Cloan Avenue。呢個係一個2房嘅 property 喺一個區叫做 Chapel。咁咧佢ground floor 嚟嘅，有佢自己嘅花園。咁後邊個花園咧就要同人 share 啦。咁呢個係我香港投資者嘅第一間物業，同我投資。咁咧就個價錢咧就應該係68,000度啦，我唔係好記得 exactly 啦。其實咧用翻而家嘅 condition，OK，而家個 market condition， 其實呢個 property 係買得好抵嘅。咁我個投資者咧覺得係佢覺得買得自己比較貴啦。咁我覺得就唔係咯，因為點解咧？呢個 property 咧個 condition 係幾好嘅。我嚟睇嗰陣係幾好嘅，唔係要做好多嘢嘅。咁咧應該而家係6月中啦，應該6月底咧應該就會做得完噶啦。咁我上個 video 咧就同你哋講過咧個 boiler 換咗個底板有啲問題。咁咧後尾咧都仲有問題，即係換個底板換咗。嗱，我睇屋嗰陣有 heating 冇問題 ，OK。咁咧原來咧開一段時間咧嗰個發覺咧係有問題，咁咧就換咗個底板啦。換完個底板咧，就發覺個泵又壞咗啦。OK， 即係行一段時間咧，有個嘭嘭聲咁樣。而家咧就 OK 啦。OK， 咁咧呢個咧就係 additional cost， 我係冇 foresee 到嘅，因為咧睇落去個 boiler 咧就好似我知道係二手嘅，係好舊，係10幾年。但有時咧你睇到嗰啲嘢咧，好似嗰個係都幾 take care 嘅。應該以為冇問題啦，but 係有問題咯。咁咧就換咗個底板100幾磅啦，嗰個泵咧有200磅啦。結果咧呢啲個工咧，我而家都仲未收到個單，我都唔知道係啱啱整好咗。咁又 take 耐咗時間啦 ，expect 嗰個師傅係嚟做一做個 service， 做一做個檢查，俾個 safety check 我哋100幾十嘅嘢，而家變咗咧。多咗好幾百磅啦 ，OK， 咁買二手屋咧，有時就係有啲咁嘅問題啦。可能表面上去睇冇問題，跟住咧真係去做咧就有問題嘅 ，OK。咁呢間 property 仲爭乜嘢咧？就係要爭鋪地板，咁咧就揾家私，咁就可以租俾我嗰個 social housing 嘅 provider。所以咧就 target 咧。6月底就可以簽租約，或者咁啊！我而家俾個 walk through 大家 ，OK， 我後邊咧就係嗰個 boiler 啦 ，OK。咁咧，如果我哋而家開暖水咧，佢咧你會聽到咧個 boiler 會行噶。咁之前咧行咗幾分鐘咧就嘭嘭聲咁樣，而家咧我頭先試過咧行好耐都冇問題啦。嗱，或者而家開一開啊個水掣 ，OK。我哋開咗個水掣俾你睇啦。你有冇聽到個聲啊？聽到個聲。跟住咧呢度咧，佢嗰個温度計，佢一路會上噶啦嚇。咁所以咁咧，我頭先行咗成5分鐘都冇問題嘅，所以而家係搞掂咗。個底板又換咗，所以呢架機咧，你睇下好似好新淨，其實10幾年噶啦，應該4、5年到啦，我估呢個款 ，OK， 咁咧嗱個熱水開始有滾啦，
我哋刪翻佢，慳翻個投資者啲加士費 ，OK？ 咁咧我而家咧點講啊？呢個 heater 咧，sorry 呢個 boiler 我哋叫 boiler 係供應個暖氣嘅。咁個暖氣咧喺邊度控制咧？就俾你哋睇啦。咁咧佢呢度咧後邊咧就有個 control。咁咧而家咧就係10度呢個 thermostat。如果我 set 到佢高啲咧，因為今日都幾暖啦。譬如我 set 到佢30度咧，咁嗰啲電板咧，即係好似嗰度嗰啲咧，就會着㗎啦，就會暖㗎啦。咁咧，我想同你哋講咧，我哋 relocate 咗呢嚿嘢啦。呢個咧係嗰個door entry 嘅 system， 即係有人去撳門咧，我哋咧可以喺呢度咧，即係同佢講嘢啦，跟住俾佢哋入嚟啦，就由呢度 relocate 咗過嚟呢度，即係 extend 咗嗰條線啊。咁咧變咗開門咧，呢個士多房咧嗰陣時開門咧就棘到嗰度啊嘛。OK， 我而家喺個廳嗰度，個廳咧我哋鋪緊地板，仲未鋪完，個師傅要翻嚟鋪嘅。OK， 咁咧呢度入邊咧呢個廳咧 ，oops 行到個廳咧嗰啲地氈咧要搞掂晒咧，入家私之前咧要洗一洗。OK， 其他房咧就冇乜同上個 video 咧冇乜 update 嘅 ，OK 冇 update 嘅，咁咧一樣嘅啫 ，OK 嗰啲係用得到噶啦，咁所以咧就而家要等個師傅翻嚟緊呢個禮拜翻嚟做晒呢個地板 ，OK 做晒呢個地板，咁咧你會發覺咧個地板係點樣咧？佢係咁樣鋪啦，佢下邊咧有一個叫做發泡膠係一個 underlay 啦，整到佢咧有啲 cushion 咁樣行落去 ，OK， 咁咧佢鋪完呢個，咁咧我哋洗地氈，跟住就可以安排家私。我唔知道阿 Joyce 咧係因為之前咧 lockdown 咧就好麻煩嘅買家私。而家咧就應該啲鋪頭開翻啦，咁咧變咗咧再去啲二手鋪頭啊買翻啲家私俾呢個 property， 咁咧 expect 咧呢個月底啦就可以搞掂啦，簽埋租約 ，OK， 咁呢個 property 咧就應該租around 570度啦，咁咧都要同嗰個social housing provider 嗰度negotiate 嘅，but 呢個係一個 indicative 嘅價錢啦，咁咧佢好多時係睇嗰個demand 啊個 supply 啊佢要睇埋個 property 嘅 condition， 咁呢個 property 嘅 condition 係好，咁咧 supply and demand 我就控制唔到佢啦 ，OK？ 近排咧佢哋話即係嗰個 social housing provider 都話冇咁迫切要嗰啲 property 啊 ，OK？ 咁咧我就睇下即係時變㗎 ，OK？ 咁咧就到交樓嗰陣咧佢哋係幾需要，咁咧。都唔使擔心嘅。如果嗰個 social housing provider 真係唔要啊，我哋都有辦法可以私人同佢出租。但我個 first preference 咧，梗係揾嗰個 social housing provider 啦。OK， 喺呢個 video 咧係講咁多先。咁而家咧我又要過去今日好忙啊！呢個禮拜六咧有5個地方要睇。OK， 我而家咧就要過去我自己個物業。OK， 嗰兩間係我自己嘅，咁咧個租客咧走咗，一個係 Dumbarton Road， 之前係2個房嘅，而家係改翻1個房，咁另外一間咧係55號White Crook， 呢兩間咧都喺 Clyde 嗰個 area 嘅，咁咧我而家要過去啦 ，OK。